Hello， 大家好，我係 Ivan。嗱，咁啊，好耐都冇同大家介紹過4代住宅啦嚇。咁啊，今期影片咧，我哋又翻到嚟東區啦，同大家介紹翻呢個樓盤保利朗悅嚇。咁啊，亦都係中山首個4.0嘅住宅。咁啊，之前都有我哋拍過啦。咁啊，但係我哋之前拍嘅單位咧，係屬於異地嘅示範單位嚟嘅。咁啊，發展商最近係推出咗佢嘅實體樓。真正嘅交樓標準 ，OK， 咁啊，今期影片咧就帶大家去睇下真正4代住宅嘅爐身真面目啦，仲有佢嘅交樓標準有冇真係高到咁嘅程度 ？OK， 係啦，咁啊就今期嘅主題嚇，咁我哋都係重新同大家介紹一輪啦。依家我哋所在嘅位置咧，係屬於保利朗悅嘅一個下沉式會所嘅位置嚇，包括呢個中庭園林咧，都唔係屋苑真正嘅一個園林嘅啊，成個樓盤咧係抬高咗一層嘅，係啦。咁啊，依家我哋行翻出去呢個位置咧，係屬於屋苑嘅正門口，出去咧就喺灣道。咁如果我哋想要入翻自己屋苑咧，係要經過呢個中庭園林之後咧，再上翻1樓，先係真正自己屋企嘅園林，就係上邊我哋見到抬高嘅呢一層呢一圈。咁啊，依家成個中山咧係有3個4代住宅嘅，一鳴御臣、建華龍和香山眾，仲有保利朗悅。咁啊，3個樓盤嚟講咧，保利朗悅係最符合目前4.0嘅規則，仲有佢嘅園林設計、戶型咧，都算係市面上3個樓盤入邊咧，佢係最好嗰一個。嗱，咁依家我哋喺中庭園林呢個位啦嚇，我哋可以見到嘅就係佢成個下沉式會所嗰個玻璃房入邊咧，就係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加埋健身房。咁啊，左手邊呢度咧就係保利朗悅屬於呢個樓盤嘅一個業主私人會客廳，係啦。咁啊，成一圈我哋見到嘅範圍好正，包括佢呢個朗悅亭係屬於之前銷售係有介紹過嘅，咁就唔知喺邊個地方係一個清朝定係邊個年代嘅一個古董啦，拍賣翻嚟嘅，咁成個就立喺度啦。包括我哋見到嘅羅漢松啦，你見到全部都係成形嘅大樹，包括呢度有楓葉啦，包括你有呢一棵嘅叫做烏滘樹，全部我哋見到嘅都係大型嘅樹種嚇，包括呢種大理石呢種唔係大理石啊，成塊嘅天然石咧，都係一塊一塊喺外省咁樣換翻嚟嘅。所以我哋見到保利佢呢個發展商喺做樓宇呢一塊咧，佢相對嚟講係比較用心嘅。對於市面上其他發展商嚟講，我哋見到嘅就係呢個依家下沉式嘅會所位置啦。今期影片咧，我哋都會帶大家睇埋呢3個單位嘅。119平呢個單位咧，發展商就冇做真正嘅交標。咁我哋可以參照翻139平同177平嘅交標，我哋去睇翻嘅，因為佢嘅交樓標準係一樣嘅。119平咧，各位今次就帶大家同樣都係睇翻異地嘅示範單位，好嘛？咁依家出發。好啦，依家我哋睇緊呢個單位咧，就119平嘅異地示範單位啦。真正交樓嗰時咧，係從呢個位置，即係呢一塊入去咧，先經過呢個入戶花園，入到嚟之後先係自己屋企嘅。佢呢一種4代住宅咧，呢個區別就喺呢度啦嚇，單獨自己可以使用嘅一個公區位置嚇，獨梯獨戶嘅。好啦。我哋睇緊呢個單位就119平啦，做到咗4房2廳2衛嘅，呢度咧就係空中花園嘅位置啦。基數層嘅即係單數層嘅空中花園咧，就會喺呢邊，即係喺廚房呢一邊嘅。到時交樓嗰時咧，呢一塊咧係趟門嚟嘅，包括呢個賭台啦、廚房呢啲，到時都係咁樣嘅。呢個位置你放翻一張6人位嘅餐台係 OK 嘅。入到嚟之後咧，右手邊呢間就係屬於長者房啦嚇。如果偶數層嘅話咧，佢嘅空中花園咧就會喺長者房出嚟呢個位置啦嚇。呢度樓上咧，去到樓上就係另外一個單位嘅一個房間啦嚇。單數層同偶數層嘅空中花園位置係唔喺同一邊嘅，就根據自己嘅使用需求啦，睇下要單數層定係雙數層，係啦。OK， 我哋嚟到呢個客廳，即係呢個客廳講真一句，119平佢可以俾到你咁大嘅一個客廳位，真係好誇張嘅。嗱，我哋呢度讀下1部、
2步、3步、4步、5步、6步幾嘅一個距離。即係差唔多呢個客廳咧，有接近去到5米嘅一個長度啦。咁如果我哋揀翻偶數層咧，喺露台呢個位出翻去咧，同樣係連住一個空中花園嘅位置啊。呢一邊咧就可以通到另外一間臥室啦嚇。呢一邊咧交樓嗰時，呢個係一埲牆嚟嘅，發展商就 book 咗佢啦，作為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咁樣嘅話，成個客廳加埋露台封埋窗之後咧，成個客廳嘅觀感同使用起身咧會更加好使。嚟到廚房嘅位置嗱。梗廚同樣都係做咗一個3節疊嘅一個趟門啦，亦都可以做翻開放式。如果我哋揀翻即係真正交樓嗰時咧，佢上邊呢一邊嘅一個趟門咧就係嚟到呢個位置嘅，呢個係其應該唔叫門啊，應該係叫做窗啦，因為佢喺台上邊咁樣一橫拉過去嘅，係啦。見到我哋依家成個119平，即係屬於叫做市面上 LDGK， 即係客廳、餐廳、廚房、空中花園一體嘅呢種戶型啦，睇起身成個視覺效果、實用性會非常之好嘅，係啦。往翻入邊走嘅話咧，嗱，我哋會見到一個就係兒童房啦，嚇。兒童房嘅話，見到佢咁嘅 size， 嗱，唔單單呢一塊嘅，後邊呢度咧仲有做咗一 set 嘅櫃喺度嘅，係啦，做咗一 set 嘅櫃，我睇下呢個櫃，嗱，呢個位置係可以打開嘅。打開咗之後咧，我哋見到嘅深度咧都好唔錯，即係你放件大褸啊、啲風衣啊咁樣，其實都足夠放。成個兒童房嘅面積咧，約莫係大概10個平方度啦，加埋呢一邊10個平方度。我哋往翻入邊睇。睇翻客廁嘅企缸位嚇，大概1.5個平方啦嚇，1.5個平方3進式嘅一個洗手間啊，呢邊可以做洗手盆，而且佢交標嗰時咧，全部都係用緊呢種石嘅，一大嚿石。119平咧，佢有一點唔好嘅點喺邊度咧？就係客廁嘅位置同主人房咧係對到正嘅。呢個咧使用起身肯定係冇咩區別，但係咧對於主人房嘅私隱性就唔係特別好啦，因為每一次客人過嚟上廁所嗰時都需要經過主人房。入到嚟呢度先係主人房，呢個就係呢個單位嘅一個少少嘅缺陷啦。我哋入到嚟睇翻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我哋見到佢嘅窗都係大窗嚟嘅，呢個通透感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啦。包括佢呢一塊嘅一個膠標，跟住入到嚟呢邊咧休息嘅區域。又係一大塊嘅落地玻璃，跟住再加埋一張 king size 嘅床，呢個過道咧接近有去到1.5米到1.6米嘅一個闊度嚇。呢個位置咧都有好多嘅想像空間啦，包括睇翻呢一邊，佢同樣都係有一個80公分嘅標準 size 嘅衣櫃，同樣係做到3邊6床，係冇任何嘅壓力。呢個單位依家講緊咧。亦都係成個樓盤嚟講，最多單位揀咧就係119平啊！因為點解咧？因為成個市場上咧買得4.0住宅，大多數都係本地嘅一啲改善客戶，係啦。佢哋基本揀嘅咧會係揀去到139平啦，或者177平嘅，所以嗰兩個大積咧佢嘅去貨係更加大啲嘅。但係對於我哋香港人嚟講咧，其實119平有咁大嘅4房，有咁大嘅廳同廚房咧，其實呢個單位已經好夠用啦。並且呢個單位咧，如果依家買緊8座同9座嘅單位咧，高層景觀好靚，佢可以望到成個中山最繁華嘅城市景啦，仲有遠處嘅山景嘅，係啦。呢個單位總價 total 咧就去到大概210萬到220萬之間嚇。成日都會攞嚟同宇陽天鑄嘅對比嚇，價格咧就差大概係30萬到嘅啫。睇下大家點樣去做選擇。OK， 呢個就119平嘅情況啦。依家我哋直接上到去139平同177平嘅實體樓入邊大家睇下佢嘅樓間距，仲有睇下佢交標俾大家驗一驗貨。走，出發。好啦，依家我哋上到嚟呢個位置咧，先係自己屋苑真正嘅大門口入嚟啦嚇。就先需要通過售樓部嘅一個 lift 啦，上翻嚟呢個位置1樓，呢個屬於應該係2樓啦。2樓呢個位置咧，先係真正嚟到自己屋苑啦。
咁我哋可以喺鏡頭入邊睇到佢成個大同呢個迎賓部門嘅一個質感、用料好靚，係嘛？跟住咧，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就可以睇到係成個下沉式會所啦嚇。咁啊，依家我哋企嘅位置咧，先係2樓嚇，下邊咧就會所啦。咁我哋見到個泳池咧，就依家已經係正式對外開放噶啦。啊，對面我哋可以見到嘅一個羅漢松啦、烏桕樹啦，仲有楓葉啦。其實佢嘅園林綠化做得係幾靚嘅。即係之前呢一度咧，今次嘅實體樓咧，都係我第一次上嚟嘅。咁我自己嘅感覺就會同之前睇咗異地示範單位咧，反而睇咗實體樓之後，令我有更大嘅驚喜嘅。點解？嗱，當時我認為保利龍悅佢嘅樓間距咧非常之窄，因為佢當時佢呢個框架仲未拆嗰時咧。仲喺下邊嗰時咧，你會感覺入到嚟，感覺好似好逼、好壓抑咁嘅。但係佢當依家架咗上去之後，呢家我哋喺3樓望出去咧，其實個樓間距都 OK 嘅，都可以接受，而且望落去嘅一個內園景啦，都係唔錯。OK， 咁啊，依家我哋行翻過嚟睇翻一座嘅01啦，177平嘅咁啊都會有一個139平嘅示範單位俾大家睇，但係大家睇空鏡睇一鏡到底得㗎啦，因為依家嗰一邊咧喺度施工喺度轉嘅話會好嘈，我驚影響到大家嘅觀感，大家睇下個視頻就 OK 啦嚇。咁依家我哋入到嚟呢度咧，哇！呢啲質感係嘛？即係講緊係21000、22000嘅單價啦，你可以買到一個咁嘅靚盤，而且咧，我哋會見到佢包括呢個大門咧，佢都係趟門，你可能行後少少，佢自動關嗰時，你見到佢一成塊嘅玻璃咁樣一個趟門，曾經喺中山呢啲有咁嘅質素嘅樓盤咧，可能講緊要成500萬先買到嘅，依家。最平嘅220萬都買到啦嚇，貴啲嘅350萬都搞掂嘅。OK， 咁啊入到嚟之後咧，我哋就會見到呢啲係嘛，公區位置呢啲玻璃啊，包括呢啲不鏽鋼嘅包邊啊，嚟到呢個位置，哇！真係令我係會嘩嘩聲嘅，係會有驚喜嘅。咁我哋就直接睇埋177平嘅交樓標準咁電梯嘅話就用奧德斯嘅，係啦。咁呢個牌子咧都係好唔錯嘅咁普遍用得好嘅就日立啦，或者呢個牌子嘅 OK。咁從呢度一部 lift 出翻嚟之後咧，嗱我哋會見到呢個就係我哋喺異地示範單位嗰時成日會有一啲唔明嘅地方，點解佢會識咁大塊嘅一個位置咧？就係咁樣啦，獨梯獨戶嘅，包括119平、139平都係咁樣，一個 lift 出嚟之後有一塊自己嘅公區位置。咁呢度咧，我哋可以去做翻定制鞋櫃啦、定制櫃，包括我哋喺入門呢度需要做一啲風水嘅擺件咧，我哋都可以做到嘅全部都可以根據你自己嘅搭配定制去做翻喺呢個位置嘅，咁呢一點咧同普通嘅3.0嗰啲住宅咧又有少少嘅唔同。OK， 咁交標咧我哋見到一個水波紋嘅一個3漆開嘅一個趟門啦，咁樣呢個可以講叫做好似個防彈門咁嘅，成8公分咁厚呢個好重，跟住4合1嘅電子貓眼啦，呢啲全部都有嘅包括我哋入到嚟之後，我哋見到呢個177平咧都係第一次拍嘅。咁相對於係139平嘅一個縮細版大家睇下交標入門有一個咁樣一塊大石，呢個叫做人造石啦一個水墨畫咁樣嘅形式嘅一個玄關，包括地面嘅瓷磚咧，你見到佢係用緊呢個磚應該係1米6乘80嘅磚嚟嘅1米6乘80嘅大磚，所有嘅交標都一樣嘅，包括我哋見到上邊嘅中央空調啦，跟住雙眼皮啦，呢啲全部幫你做好晒嘅，係啦。咁除咗邊度冇有區別咧，就係我哋依家所企嘅呢個
露台位啦。咁交標嗰時咧，佢係一個欄杆嚟嘅。咁啊呢度發展商咧就做咗一個升降嘅風窗嚇，係啦。咁啊就除咗呢一點，其他見到所有嘢都係交標啦，包括我哋見到嘅電視背景板呢一塊全部交標啊。咁啊嚟到呢度之後咧，就會有個空中花園啦。咁露台到時交標係邊種交標咧？就係呢一種佢幫你做一個欄杆出嚟嘅。咁但係咧嚟到呢個空中花園呢度，佢係唔俾風窗嘅，因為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就可以睇到樓上咧就係另外一個單位嘅臥室嚟嘅。但係發展商都細心少少嘅，佢喺呢度有做咗一個屋線咁樣可以遮住上邊嘅一個視野啦。咁我哋坐喺呢度嘅話，其實樓上係唔會點樣睇到嘅。如果你擔心隱私性嘅問題咧，你可以做一個抽拉式嘅雨棚，直接推埋過嚟都 OK 嘅嚇。咁呢個都係發展商允許去做嘅啦。咁入到嚟呢邊嘅話，我哋再睇埋呢邊呢間長者房係雙套間嚟嘅，包括交標嗰時咧，你見到呢個護牆板、木板唔係呢個木紋板咧，就全部都做好晒嘅啦嚇。咁入到嚟之後咧。哇！呢個177平同天柱嘅177平，天同地嘅差別真係，而且個價錢唔會爭太遠咯。講真一句，爭個大概大幾十萬、100萬咁上下啦嚇。其實冇喎，呢個177嘅話，佢價錢咧340零萬嚇。咁都同天柱嗰度你睇到佢嘅交標，除咗個智能家居冇之外，你見到實用性係比嗰邊高好多嘅。177平雙套間，你見到佢企缸位啦嚇，包括智能馬桶，包括呢個位置啦。頭先我喺下邊一嚿有講到啊，呢個就係交標啦，成嚿呢種係切割出嚟嘅大理石，包括你牆身見到嘅呢一塊大磚嗱，一塊磚咁大啊，跟住包括入邊嘅涼霸啦，我哋喺呢度可以見到呢個浴室寶啦嚇，交標嘅。包括呢個霧窗，呢個鏡咧係有加熱嘅，入邊有做埋擦鬚啦，嗱見加熱嘅一個掣喺度嘅，係啊，即係佢成個交標都做得唔錯。而且佢呢啲細節位咧，你可以見到嗱，平時我哋沖廁所嗰時，即係洗個廁所嗰時咧，會成日驚呢啲位會滲到水啊嘛。但係發展商呢度係做咗一個斜坡喺度噶啦，就唔驚啲水會走出嚟，亦都唔會話驚呢個位置會滲到水，因為佢下邊呢度咧係做咗磚噶啦，所以發展商喺呢一點咧，佢係做得好細心嘅。畢竟保利咧，佢係做開軍工噶嘛嚇，咁喺呢細節位上邊咧，佢做得非常之好啦。包括呢度有個櫃，有個小嘅儲物櫃啦，都係做好晒噶啦。咁我哋嚟到梗廚位啦，嗱，我哋見到嘅到時119嗰啲單位咧，佢嘅窗咧全部都係上邊嘅。呢種叫做趟窗吧，應該唔叫趟門啦。反而呢邊咧，佢係做咗一個4節疊嘅趟門。但係119平同142平咧，佢就只可以做到3節疊嘅。而家我哋發覺一個細節嘅點咧，嗱，個鏡頭可能比近少少，佢入邊係加咗層紗嘅，加層網喺度嘅，係嘛？而且個質感好靚。跟住呢度到時放翻個雙開門嘅雪櫃啦，大細119、139。都可以放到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並且咧，佢到時交標係一個洗碗機嚟嘅，係一個大嘅洗碗機嚟嘅，所以都唔錯啦。包括台面都會有一個公牛嘅一個升降嘅插蘇位俾到大家嘅。入到嚟呢邊啦嚇，哇！每間房其實你見到佢嘅實用性好高。對比翻3-4年前啦，我哋要去到買到咁樣嘅實用雙套間咧。打底要去到200平，我哋先可以買到一個咁樣嘅一個單位，但係交標都冇做到咁靚嘅。依家我哋反觀呢度見到佢嘅所有交標做得非常之靚。入邊一 set 個你可以喺呢個位置放埋一個美容冰箱啦嚇，即係將嗰個面膜啦或者平時用緊嘅護膚品咧，可以放喺入邊。包括呢度幫你做好晒分類嘅一個梳啦。粉刷啦，跟住呢個唇膏啦，包括呢度有塊放大鏡即係刮鬚咩點用都 OK 嘅，係啦。跟住入到嚟呢度，我哋見到佢嘅採光面好靚，跟住呢一塊嘅3節疊嘅一個趟門啦
嗱，而且佢唔會係一下推埋過去嘅，有阻尼感。包括呢個位置啦，我哋見到佢有個防撞條嘅，大多數都唔會做嚇。天柱嗰度有冇做？我冇細心留意呢個問題，但係真係好少發展商會做。第二個就係嗱，你嚟到呢個馬桶呢度，你會見到平時洗廁所嗰時係咪要用花灑過嚟沖廁所啊？但係呢度唔使啦，呢度佢有一個咁樣個抽拉式嘅一個噴頭嚇，呢個都係出水嘅。咁啊呢度咧就方便大家去洗廁所啊、洗馬桶可以用到嘅。跟住嚟到呢邊嘅話，我哋睇翻呢間房啦嚇。呢間屬於係叫做兒童房啦，你做一個書房係 OK 嘅，榻榻米嘅床，跟住呢一塊咧就全贈送上邊嘅中央空調。佢每一個交標真係每一個細節位都做得好靚嘅。咁啊入到嚟呢間嗱，各位你咁相信嘛？呢個單位係177平嘅主人房啊，呢度放一個2米嘅床都 OK 嘅，係啦。包括我哋依家見到嘅呢個床頭呢度有個護牆板啦、牆布啦，呢啲全部都係交標，一 set 過全部做好晒，而且呢一個 L 型嘅採光玻璃，呢個採光面去邊度揾啊？而且咧，你會唔會發覺一點咧？就係各位觀眾朋友，實際上我哋依家喺實體樓入邊咧，我哋同隔離嘅一個樓間距都幾遠下㗎。嗱，你睇翻對面嘅呢個樓盤叫遠洋世家，佢都係4-5年前嘅產品，見到佢嘅密度都好高嘅。但係呢個4代住宅，佢雖然話密度已經算高啦，但係我哋真正上到嚟實體樓之後，我哋同正前方嗰一座樓間距都有差唔多成30米嘅，係啦。所以我話咗啦，睇完呢個之後，同建華龍香山頌對比，朗月即香山頌同朗月絕對唔同一個 level， 朗月嘅 level 太高啦，密度又好，裝修標準又好，包括園林又好，真係朗月非常之靚。咁啊，我哋喺呢個位置，我哋可以望到下邊嘅一個好真實嘅一個園林環境，仲有一個下沉式會所，亭台樓閣、小橋流水人家全部俾到你，空中花園高實用，仲有好靚嘅交樓標準啊！呢啲裝修全部俾埋你啦啊！跟住入到嚟之後咧，咁啊，我哋會見到呢個咧係樂嘉呢個牌子，全屋嘅結構咧都係用緊呢個牌子嘅。咁呢個咧就西班牙進口嘅，呢個係純進口嚇。咁如果我哋買嘅139平咧，同樣會配埋一個浴缸俾到你。119係冇辦法嘅，但係139咧係可以俾到。咁呢個咧參照就係差唔多139嘅。大翻少少啦，帶多2個平方度嘅啫嚇，就唔會話爭太遠嘅。咁啊，我哋入到嚟呢度睇翻呢個係嘛？你入邊去擠翻一個咁嘅美容冰箱，係咪先？即係依家好少，基本係，所以話呢個交標其實已經靚過香山頌非常非常之多噶啦嚇，包括119佢入邊嘅鏡櫃都會有齊呢啲嘢嘅。咁啊，佢朗月咧，佢就冇話好似華為咁犀利嘅一個智能家居系統啦，但係佢用緊嘅智能系統咧係自己研發嘅，叫做保利嘅一個小寶嚇。咁呢個咧都係有智能家居嘅使用，但係使用起身咧一定係冇華為咁順暢，但係都已經夠用嘅。即係整體上我哋睇咗呢個交標之後，哇！真係令我係好驚喜。好驚訝，係啦，即係因為睇你嘅樓多啊，包括陰陽與神嘅基本嘅園林都去睇過啦，香山頌又睇過啦，朗月又睇過啦，天柱我哋又去睇過啊。咁我排除天柱之外咧，朗月真係個性價比又高，即係我哋攞得出200零萬去買一個咁嘅單位嘅情況下咧，我認為即係自己嘅少少偏見比較主觀少少嘅嚇，朗月真係大家首選嘅。OK， 咁就今次咧同大家睇咗177平啦。咁119係冇做交標嘅，139咧係做咗交標嘅。大家睇下後邊嘅鏡頭啦嚇。咁呢期影片差唔多到呢度。依家目前保利朗月剩翻最多嘅咧就119平啦嚇，亦都係我哋香港人最多去買嘅單位啊，因為都可以做到4房啦，都夠用嘅，總價又唔算貴啦，
110萬到220萬之間啊。咁啊，如果係對4代住宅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咁可以掃描上方 QR code 啦，咁啊聯絡到 Ivan， 大家詳細去交流下，好嘛？咁啊呢期影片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我哋中山見，拜拜。Underground, you know I keep my feet on the sound. I'm around, baby, I'm around. Underground, but you know I'm around. I was down, lately I've been down. Ran around, now I'm back, I'm found. Pour the wine up, you're silent. Why though? You know you like the style of this side up. I know you like it. I put you right, I did, I loved you every single night. You know you like that thing, you know you like it when I ride you on me up of it. You told me every single time I'm holding on to it, I'm holding everything that's mine. I put you right, I did, I